awards goes to the team of Small Potato Big Dream。嚟咗 BU 嘅珠海分校，咁個名呢就叫做 BNBU。今日朝頭早 BU 包咗車送我哋去到珠海分校邊嘅總決賽，好有儀式感，有我哋嘅公司 description 啦，同埋我哋嘅 name 啦。咁一陣間呢，我哋就會喺台上面 pitch。好可惜我 camera 就冇錄到我嘅 pitch。Next, let's take a photo together. Small potato. Small potato, OK。Thank you。咁我今日就食咗個牛扒套餐啦，40幾蚊 ，OK 嘅啲牛扒，好過茶餐廳少少，好靚咯。睇下啲牛扒幾厚就知啦，同埋飲咗杯 matcha latte。除咗玩比賽之餘，我哋仲有啲 tea time 嘅，有蛋糕食啦、麵包啦，各種各樣嘅甜品都有，啲質素都唔錯，同埋啲 plating 都好靚。我買甜品台之前，我都有 search 過唔同嘅 design 啦，咁我就發現咗呢個 design 其實放嘅嘢食就比較少，所以我最尾就冇選擇到。不過係幾靚嘅。講咗咁多，不如去試食先啦。咁我就拎咗個蛋糕卷啦、可麗露啦同泡芙啦。咁最好食都係個可麗露。呢段片呢，就係我之前喺 BIG 聽贏咗 champion 嘅感言。今日好開心認識到因為分校嘅同學仔，同埋嚟到 BNBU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如果想知更多資料，可以去返微信嗰邊睇。